位嘉賓嘅相咧係兒男相喎，即係佢會生仔而唔會生女喎。細個係一個乖女，讀書係一個乖學生，出嚟做嘢一個係乖伙計。到佢咧結咗婚係一個乖老婆。男娶龍頭，女娶鳳頸。如果女性條頸一單薄嘅話咧，佢個內相咧自然福分不夠。歡迎收睇《理影財無所不上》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理影財師傅同埋我哋嘅嘉賓 Teresa。師傅啊，上集講到咧，呢位嘉賓嘅相咧係兒男相喎，即係佢會生仔而唔會生女喎，亦都想問下點解嘅咧？佢個相咧個特點就係話，你個眼肚咧你好靚嘅。呢啲咁嘅眼肚，如果你留心睇咧，佢左眼肚同右眼肚咧佢唔同嘅。佢右眼肚唔夠左眼肚個臥蠶眼線咁清，所以佢係生仔嗰個緣分係重過生女嘅。而且仲有一樣嘢加住腳喎。依上如果講生嘅話咧，佢係應該，因為佢眼肚靚，眼肚為子女宮，所以你一生咧，你係應該係同結婚嘅時間係好接近嘅，係結婚嗰一年裏邊就好快有仔嘅。有冇呢樣嘢啊？係啊，有。師傅，佢好生得㗎。問下佢嘅臥蠶嗰個眼線點樣靚法？佢係貼肉而生，線條鮮明，同埋頭先我講過，女有四德，其子必貴，所以你啲仔女咧真係待你不薄。嗱，呢樣嘢係真嘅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，佢啲仔咧除咗待佢不薄之外，佢個眼肚係靚，但就傷咗。所以你個相咧係唔應該中間裏邊係冇災難，咁即係話咧，你應該係有生仔之餘，應該係小產過，而且好似小產咧係嚟得好急嘅。有冇呢樣嘢？因為咧，我嗰陣時有咗啦，就啱啱揾到份工做喎。咁正話我講過嗰份工即係幾好啦，即係喺大公司度做。咁點知道咧，我話有咗。咁我想去做，但係有好多原因啦，生活艱難啦，係啦，所以咧佢冇咧係好短時間決定啦，係就係咁樣咯。但係你個相唔應該係得一個仔，你個相應該係兩個仔，係兩個仔，差唔多。但係你又唔會再生，唔會再生嘅原因咧，因為你怕。師傅點睇到係兩個仔，而且仔係好嘅咧？佢仔好係因為佢臥蠶靚，佢怕咧就因為佢生呢兩個咧，中間裏面有好多挫折，譬如話咧痛得好緊要啊，或者中間裏邊咧有好多啲問題，唔好似人有啲好自然崇生啊咁嗰種。即係覺得自己湊仔湊得好辛苦咯，同埋生都生得好辛苦，陀都陀得好辛苦。你見佢笑起上嚟，佢人中有橫紋嘅。哦，人中橫紋係啊，所以咧你陀住已經好辛苦，你生又好辛苦，到你湊嗰時你亦好辛苦，因為佢嘅眉咧好清秀，咁變咗你係俾任何媽咪對細節嘅嘢，你都會睇得好小心。係。最重要係點咧？你係好忍得。咁變咗咧，佢唔似係一般嗰啲媽咪嘅。咁你嗰個心理壓力大過你個體能壓力啊！你體能壓力冇問題嘅。係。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可以。所以如果咁嘅情況之下，佢點會同你再生落去啊？佢都唔想生。因為成日病咯，呢就係成日病。人中有橫紋，再加上咧，你呢啲相咧，嗰條頸咁單薄，咁變咗咧，你嗰種福分唔係比人哋強，係。而你個人咧係百忍成金，善良嘅好處，平素不與人爭執，但個缺點咧，你少咗一份勇，咁變咗咧咁多年嚟，你個擘口第一句講龍穿虎，你生錯咗時代。如果你生喺咧古代咧，你冇嘢嘅，但係而家生咗喺現代咧，變咗你唔得啊！你直頭好似咧，你一個人頂晒所有嘢啊！係。但係有樣嘢又好攞命嘅喎。嗱，冇嘢做你就病痛多喎，有嘢做你冇病痛喎。你自己係咁嘅喎。係。佢耳仔咧好長，
同埋咧耳仔個耳垂好大。嗯，世人只知長壽好，但係我哋要嘅係長壽、健康、快樂。你還好啦，因為你嘅甲兒腮含鈣，你後天裏邊咧，你可以自己收翻嚟，收得好靚。咁即係證明咧，你過60歲後咧，你個思想領域你係放大咗。咁呢樣嘢係好嘅。咁如果從正常嘅角度嚟講，雖無富貴，但有安樂。你只不過輸喺咩地方咧？你係從來冇錫過你自己。係唔緊要，70古來稀，有咁嘅相嘅話咧，你算係後來錫自己咯。師傅佢講咩都會笑住講喎。所以咪頭先講過話，佢個相咧晚年求嘅係求福啊嘛。嗯。所以，但係你見佢咧嗰個坐立，我成日都話人嘅身體表達咗好多嘢。嗯。佢嗰個坐立咧，佢係一啲好禮遇我，好恭敬。佢冇話嗰啲咧老一輩恃老賣老啊，係嗰啲咁樣。所以呢相係值得人尊重。我覺得佢好似嗰啲好害羞嘅新抱仔，好驚俾奶奶鬧咁樣。佢眉太清秀，心地善良，兩眼平和，嘴角含笑，但法令深，耳仔長，垂珠厚。呢啲相咧，細個係一個乖女，你會好聽指令。到你讀書係一個乖學生，雖然你嘅相書緣唔足，呢啲相冇本事係讀唔到個中學，讀到幾年班？我呢就小學，即係日頭到小學啦，但係中學我都讀到2、3年班，即係好巴閉㗎啦，2、3年班好巴閉㗎啦。2年係班啊，1、2年班。但依相真係書緣好薄，但係佢個相咧個優點就係佢肯中取。細個係一個乖女，讀書係一個乖學生，出嚟做嘢一個係乖伙計，到佢咧結咗婚係一個乖老婆，生咗個仔係一個乖阿媽，但係佢冇一刻做過自己。嗯。好啦，一過60歲，運轉乾坤，眼界一開，個睇法唔同咗啊！個人反而咧係識得為自己而去諗啊！係。所以呢啲相點解話佢相好，同埋佢個相禮儀足，嗯，再加上咧佢個耳垂長而厚，心地好，你個家族係長命嘅喎。家族啊？即係譬如話阿婆啊，有成80幾90歲啊，甚至咧阿公啊，諸如此類啊。係啲女嘅，即係我外婆啊同埋我阿嫲就長啦。係咯。係啲咁梗有長短嘅。外公嗰啲係短啲，即係阿公嗰啲係。但係呢啲係你個家族咯，即係你個家族裏邊係長咯。係。所以咧，佢個相咧本身有長命嘅 DNA 咯。佢個相而家應該係享受緊佢自己嗰個晚運啊。嗯。佢又唔係要富貴。嗯。佢係要咩咧？佢係要係俾自己平平穩穩。最重要就唔好令啲仔擔心 ，keep 住好自己個健康，跟住咧做3樣嘢：食得、瞓得、屙得，夠啦，好唔好咁講啊？差唔多啦。係啊，你唔好睇佢啊，佢而家係練緊佢自己嗰個食嘅緣分㗎，開始餵食㗎。你問佢係咪近呢3至5年裏邊咧開始啊？係啊，即係橫掂都係咯。而家開始咧就捐窿捐罅，揾啲好嘢食啊嗰種。再去旅行。係嘛？呢啲咪就食玩。嗯。呢啲咪就係你自己咯。係啊。我贊成㗎。係。但以前唔係，以前太深閨啦呢相。師傅，你頭先講到咧，佢條頸比較單薄，咁條頸比較單薄代表啲咩？男取龍頭，女取鳳頸。如果女性條頸一單薄嘅話咧，佢個內相咧自然福分不夠。嗯。好啦，既然先天福分唔夠嘅話咧，你就要自求多福。但佢之前咧，佢冇遇過名師。嗯。咁變咗咁多年嚟咧，你係跟住你嗰個福底，你福底薄，你自然就為他人作嫁衣裳。嗯。但係今日嘅你唔同。嗯。你竟然可以咧冇人教你，而過60歲之後運轉乾坤嘅話咧，自求多福。所以點解一坐低我第一句話你啦？你個相係叫做龍穿虎啊，但係心地善。咁呢啲相老天爺待你不薄，但係而家你要學嘅咧，
訓練自己早啲瞓。嗯，你有冇發覺而家咧就開始咧越嚟越中意夜瞓？係啊係啊，但唔等於你瞓唔着啊，不過唔知點解咧越嚟越中意夜晚嗰種寧靜啊，嗰種感覺㗎，唔得啦，係啊，要早啲瞓啊！我外母咧80幾歲啊，但係咧佢係早睡早起㗎，所以咧你要學呢一樣嘢啊。師傅，咁佢氣色點啊？有好有唔好，好嘅佢成塊面嘅氣色最靚嘅，佢喺佢嘅耳仔嗰度。你有冇發覺佢耳仔個色好明亮嘅？覺得佢耳珠都特別靚。係啊，但佢唔好嘅咧，就係佢嗰塊面裏邊咧鋪一層灰，而最青嘅喺佢左手邊嘅眼肚。佢而家最大個心願咧，係個仔。冇錯啦，係個仔。佢而家就好恨咗好多年，恨抱孫。係咪啊？但係仔有仔世界噶嘛，係啊。佢而家係咩咧？而家就望啦，而家望咩？就望。但係好奇怪嗱，佢70幾歲嘅，咁斷估你啲仔咧都斷估有30幾40歲啊？你仔女有幾多歲啊？40幾50歲咯。好啦，如果40幾50歲嘅話，你仲要擔心冇得講啊？但係我冇睇錯嘅話咧，佢40幾50歲咧，一係又唔肯生，一係又唔肯娶老婆，一係又唔肯生仔女，邊一樣啊？兩樣咯，兩樣都有，一個唔肯娶老婆，一個唔肯生，咁咪即係兩樣咯。兩個仔喎，一個仔唔肯娶老婆喎，咁一個咧娶咗之後又唔肯生喎，咁應該兩個夾埋嘅話，有乜辦法？佢到而家條氣都頂住啊，係啊，條氣頂住嘅話，佢心咪掛住咯。其實佢而家最大嘅願望喺呢一度嘅啫嘛。其次咧就係希望自己咧健健康康，唔好拖累人啦。係啊，係咁嘅啫嘛。佢其實冇乜大嘅慾望。其實人好得意嘅，人幾廿年好快過㗎啦。係啊係啊。係啊，你同意呢樣嘢，但係你記住啦，佢還佢又你還你啦。係係。我送一樣嘢嘅，你嘅相咧係晚來福，晚年嘅福。哦。而你嘅福係你自己可以求到翻嚟。哦。咁你係咪鬼？你自己又減你自己啲嘢喎？哦，點解？因為佢嘅隔年雙行係靚啊嘛。我咪講過咯，腮骨靚嘅話咧，晚走驛馬。所以咧，你而家好得意就2日1夜嘅惠州團，你都殺佢啦。佛山又要殺佢啦。佢唔覺得辛苦㗎，佢覺得幾過癮㗎。係。覺唔覺得啊？覺得。晚年求咩啫？晚年求呢啲啫嘛。係。哎呀，一個唔肯生，一個唔肯娶啊！關你鬼事咩？就總唔知佢俾足家用你嘅話，咁啊算鬼數啦。嗱，我觀念咧，個仔如果做好自己嗰個生活，做好自己個經濟，又冇咩作奸犯科，健健康康咧，我覺得做父母已經好交代嘅。係係。咁多謝師傅今日咧咁精彩教授我哋咧晚年點樣可以過得好咧，就係3從4德：食得、瞓得、屙得同埋玩得啦。如果各位觀眾中意呢個影片咧，歡迎收睇同埋訂閱、分享、點讚我哋嘅以下連結，報道我哋課程。下集再見。